好啦，啱啱我哋睇完嗰課咧，就係叫做藉着信服體驗神。而家我哋睇到第10個單元，就係講到神嘅旨意同教會。作為一個基督嘅門徒，我哋都應該好睇重教會，因為教會係將一班接受神呼召進入一個群體裏邊嘅人所組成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呢個單元咧，都好想你將個焦點睇為，就係你作為一個門徒，當你晉身去到教會嘅時候，佢就會講教會裏邊咧，我哋作門徒嘅應該要好着重彼此嘅分工，或者用另一個字眼叫做配搭，我哋先至可以按住神嘅旨意完成神嘅工。或者叫建立好成個教會，以至推展傳福音、建立門徒。咁當佢講到其實喺我哋整個嘅身體裏邊咧，即係其實身體就係指到教會，我哋都要明白神要佢哋做嘅，佢哋能夠做到，而且一齊做到，教會先至叫做明白認識神嘅旨意。當講到作為一個教會嘅成員，即係基督嘅身體，我哋會話，其實聖靈咧不斷咁 equip 啊，即係裝備咗喺教會裏邊嘅唔同嘅肢體。不過好多時按我睇，好多弟兄姊妹咧都不了了之。其實神咧係好準備將唔同嘅任務交俾我哋，不過佢要我哋咧先有一啲嘅裝備。或者叫做攞出嗰個所謂恩賜嚟去服侍，叫我哋能夠先至可以咁互相配搭得好。如果唔係就教會亂七八糟，就各有各做，或者有啲人做，有啲人做，咁你就發覺咧，聖靈佢唔係咁嘅，佢係喺度不斷向任何教會裏邊一個人，即係門徒。不過好多時，好多人都唔係好意識到自己係有門徒嘅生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話啦，當我哋能夠彼此嘅關心、團契之所以重要，就因為我哋能夠喺度咧互相嘅，即係叫做咩啊？即係一套磨合啊！喺磨合嘅裏邊，我哋一齊共事或者一齊服侍，我哋先至可以更加體察到神俾我哋嘅恩賜有唔同，或者神俾我哋有點樣嘅配搭咧，我哋原來得㗎喎。咁呢個就係第4課想講嘅。當彼此了解嗰個生活嘅經歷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更加做得好啦。所以如果我哋即係活喺教會裏邊，我哋一定會問一個問題，就係神有冇分派我點樣去同啲肢體互動呢？或者我今日係做一個團契嘅職員，舉個例啊，我哋當中可能真係有人做緊團契職員，甚至乎團長。咁我可唔可以即係諗到唔係淨我一個人做晒嘅咧，而反而係我可以慢慢引進一啲弟兄姊妹，佢都有呢個心志或者有呢種渴求，就係我好想服侍多啲。咁我哋咪俾佢能夠有能有力傳承俾佢，以至到教會能夠不斷嘅興旺同埋成長咯。咁所以當我哋一路進落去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知道呢一課其實佢話俾我哋聽，羅馬書第12章第5節唔知你有冇讀過啦？佢話我們這許多人在基督裏成為一個身體，互相聯絡作肢體。即係如果保羅喺佢哥林多嘅書信度講，佢話咧，無論眼耳口鼻，大家咧都互相有連結嘅。如果大家唔抽彩，各自各做，個腦叫隻眼去望，隻眼唔望，個眼望咗之後，話俾嗰個手聽要點樣去攞嗰件嘢，隻手又唔聽，咁你就話佢哋有冇聯絡咧？咁所以呢個金句羅馬書第12章第5節好清晰咁話俾我聽，佢話我哋呢一棚人啊，即係我用翻我哋廣東人嘅講法，我哋呢一棚人，這許多人喺耶穌裏邊
只係一個身體嘅啫，即係冇得擘嘅，擘唔開嘅，互相連結嘅。佢話我哋就要互相聯絡做肢體啦。咁所以求主都幫助我哋啊，讓我哋好深刻嘅記住，我哋作為一個身體，基督裏邊為一個身體，我哋要互相聯絡去做肢體啦。如果大家見到喺呢一幾課嘅裏邊，頭一課佢講到教會嘅時候，佢話神咧好喜歡我哋信徒咧，遠比我哋做啲乜嘢更加重要。即係佢講你嘅生命，佢講對神嗰種嘅心意。所以佢話神評估教會嘅時候咧，往往按住教會有冇如實遵行同埋重視，睇下佢哋喺即係神之間，神嘅子民啊，即係基督徒之間，佢哋係咪真係保有嗰種生命嘅聖潔，保有嗰種嘅合一，保有嗰種互相嘅結連啊？如果記得耶穌基督喺一個嘅約翰福音第13章34、35節講，佢話如果眾人看見你哋係彼此切實相愛，眾人就認出你係個門徒。我諗呢個係神好願意見到嘅，就係嗰種有彼此切實相愛嘅心。咁我哋就要睇下啦。佢講到佢話咧，就好似一個火車軌嘅比喻，佢係需要眼耳口鼻互相配搭，先知道幾時離開嗰個路軌。如果你睇完呢一課，你就知道啦。即係佢話行喺個火車軌上邊，佢都唔知個火車幾時撞衝過嚟嘅。但係當嗰隻眼或者個耳聽到有啲聲音，而眼又望到遠遠望到有一個影喺度喐現嘅，咁佢大概就已經可以有一種警覺，耳同埋眼互相印證，就有火車嚟緊。咁佢就會俾個息怒隻腳離開個軌，即係車軌，免得生意外。其實佢用呢個例子咧，係好清楚咁講，唯有教會裏邊門徒與門徒之間重視彼此嘅協調、彼此嘅分工。但係你做呢樣嘢，我就做呢樣嘢，唔會話，你做晒啦，我唔使做啦。唔係嘅，大家都有份嘅，教會先至可以按照神嘅意思咧，一路慢慢被建立起嚟，完成咗神喺社區裏邊要傳福音，社區裏邊要作見證，社區裏邊要領人歸主。教會往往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一齊係要有多啲時間讀經、祈禱，同埋敏銳環境嘅變化。回想起我哋嘅教會，同一樣，我哋都係坐落喺一個地方好多年啦。但我哋咧好似有發展啊，又好似冇發展。其實咧，我哋可能見到周遭附近已經多咗好多新嘅屋邨，好似我哋當年即係見到唔單止有黃錦輝，其實睇中嘅就係黃錦輝背後有個石門村，同埋咧呢一度咧有學校越嚟越多學生家長，咁呢種感覺咧係要帶出嚟嘅。所以有啲咩異象分享會啊，同埋咩咧？我就好覺得我哋作為一個支持教會嘅人，甚至係門徒，我哋應該要去耳聽八方聽下，好叫我哋咧並唔係做井底蛙，淨係話咧我哋守住聖經、守住神嘅道就可以啦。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咧，教會就係需要我哋互相嘅配搭，而當我哋互相配搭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好明白，即係教會認識神嘅旨意咧。係喺整個身體一齊嘅，就唔係即係單單嗰兩個領袖呼天搶地咁講，講完之後你就話好啦，我哋一齊參與啦，唔係嘅，大家都同心。記得最近一次即係教會咧，去繼續派單張。講起派單張，即係年尾或者叫做新年農曆年之前派單張嘅活動咧，我嚟咗教會咁多年咧。應該每一年都有噶啦。咁我發覺有啲人就認為呢一個純粹係教會一個習慣啫，但係唔係喎。其實你知唔知道？因為佢可以聯結起弟兄姊妹咧，能夠將嗰個傳福音嘅心咧延續。我唔敢講派嗰個福字單張咧，
嗰啲人收到之後咧就好有反應，甚至乎喺屋企咧睇睇下就信埋耶穌，唔一定。但係其實嗰個益處就係幫助咗我哋成群人咧去體會到、察驗到神其實而家喺呢個年頭咧，特別香港啊，最近發生過好多咩火災啊，好多即係嘅事情嘅時候咧，我哋仍然見到人嘅心係需要福音。當我哋做呢啲派單張嘅行動，呢個例子咁啦，你會發覺我哋就聯結起弟兄姊妹一齊整個身體都感應感觸環境裏邊，人原來真係越越所謂呢個物質豐裕，越即係好多繁榮嘅時候，人嘅心就需要福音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舊約嘅時候咧，神係藉住摩西，佢就一層一層咁樣話俾嗰啲嘅人以色列人聽，咁佢哋跟住做啦。但係到咗新約咧，其實就唔使點樣人話嘅，聖靈咧已經喺我哋嘅生命嘅深處咧，向每一個基督徒咧講說話。所以點解有時你話讀到聖經有啲嘅說話咧，好提醒你，好扎心。其實嗰個意思就係聖靈一路都通過神嘅話語，佢冇停止，佢又都唔使堂堂揾個牧師講邊度，你先有咁嘅。其實你平時嘅靈修、平時嘅生活，你都會感應到上帝向你講說話。咁我哋就會通過呢啲環境嘅上邊，我哋更加明白領袖心同有一樣嘅同心，就睇到一啲屬靈嘅上面嘅工作。唯有當我哋整個嘅基督徒嘅身體都明白到神要我哋做啲乜嘢，咁樣我哋先至叫做咧一齊去完成神嘅心意。所以我哋都懇求神幫助牧者啦，同埋幫助我哋嘅執事、理事啊，我哋嘅團長啦，都能夠咧去學識等候，甚至乎細微到為團契新一年嗰個嘅週會，我哋都要諗下，係咪真係一成不變咧？係咪真係喺當中我哋總之係做翻嗰啲嘢咧？唔係嘅。我哋係睇下神有冇咩提醒帶領，以至到我哋安排嗰啲嘅週會，能夠令到神喺弟兄姊妹當中得着幫助咧。呢個可以講咧，就係我哋先要為我哋嘅領袖執事咧好好祈禱，讓佢哋都先學習神啊。如果真係要我哋去好做，其實我哋要有相當大嘅力量同埋心機去做，求主幫助啦。咁講到身體嘅時候咧，佢分咗兩課噶嘛，但係喺兩課裏邊咧，佢係有咁講。佢話如果我哋睇羅馬書第12章第2節咧，佢咪講嘅，要察驗何為神嘅善良、純全、可喜悅嘅旨意。察驗咧，其實嗰個原文嘅意思咧就係話咧考究、查察，甚至乎咧好似即係揭深啲，同埋咧挖深啲啊，或者咧睇嘅嘢睇多幾樣嘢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係講深而闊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從多方面咧去體驗、體察究竟神嘅心意。咁其實佢話第一步永遠就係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，即係話咧，你人生裏邊，如果你連呢一下都未做，有冇擺上自己嘅生命咧？咁神都未必會幫你，因為你根本都未 ready。神點樣交付俾你咧？佢嘅工作，聖靈咧就係可以裝備嘅，不過咧就一定要我哋咧每一個人都肯接受。好多弟兄姊妹咧，即係唔好介意我講咧，就即係好容易計好多嘢啊！咁當然我哋話計代價啦，但係計完之後就通常個代價太大啦啊！咁我記得即係我哋當中有啲弟兄姊妹，佢先乜都唔得噶，但係佢就願意去學咯，學咪一個代價咯，呢個付上代價咯，要搵時間咯，唔係話一朝一夕就學識噶，要一步一步嚟噶。到而家我睇見呢啲弟兄姊妹能夠唔單止幫自己，仲可以幫到人，咁呢個就係裝備啦。
我哋如果睇重耶穌係一個頭，我哋就話，我行第一步，或者我係爛頭卒，我咁笑自己吓。不過咧，我呢個爛頭卒行咗一步咧，就可以引動其他弟兄姊妹一齊喺呢條侍奉嘅路上行得好啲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成全就係嗰個意思啦。唔單止我做，我仲將呢一個嘢 pass 到俾弟兄姊妹做。啊，唔係一成不變，而係感受到啊，其實咧有啲人更加做得好過我。不過咧，我而家打頭陣，我唔嫌棄自己笨手笨腳，唔嫌棄自己咧有時咧唔識帶唔識講，但係神一定會用我哋。唯有當我哋肯關心同埋了解，即係原來弟兄姊妹咧，其實佢哋有心噶，或者佢哋都經歷到神噶。不過咧，佢哋好似爭少少。我就會更加明白神用我擺我喺度，點樣去幫我嘅弟兄姊妹，我哋就要遵佢而行啦。咁當然啦，喺講到身體嘅生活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樣話俾我哋聽，佢話咧，當人看到神喺個別信徒身上嘅作為咧，呢一個就會完全嘅令到教會整體嘅人咧產生咗一種即係力量，正向嘅力量。啊，最近咧教會咧咪好中意俾我哋啲弟兄姊妹咧，即係講家庭見證嘅。你唔知覺唔覺得呢一種都提醒咗我哋，鼓勵起我哋，振奮咗我哋，要我哋喺我哋幾難傳福音嘅家庭裏邊咧，我哋都得多啲鼓勵嘅咧。神往往咧係藉住聖經嘅說話啊，同埋佢自己，佢係好強調我哋咧互為結連，彼此肢體嘅關係。所以咁多年裏邊咧，我都好睇重一樣嘢，就係如果我能夠幫嘅，唔單止幫嗰啲好強壯嘅弟兄姊妹，更加幫嗰啲身體病患啊、心靈軟弱啊，咁你咪會揾佢傾偈咯。啊，只不過作為牧師嘅我咧，就可能多啲力量、多啲時間係嘛，但係就唔應該缺乏咗我哋互相去守望嘅。所以神帶領我哋唔同嘅肢體嚟到教會咧，都希望我哋能夠 equip 佢哋啊。所以當你見到團契或者你嘅小組有新嘅弟兄姊妹加入嘅時候，係感恩嘅。一方面佢帶嚟我哋生氣啦，二方面咧，我哋就話啦啊，即係加多啲生力軍啊！我哋成日講生力軍，咁你講人哋叫做生力軍，但係你又冇訓練或者冇交代或者冇提攜。咁點樣為之生力軍咧？咁所以我哋話，如果要一個教會一路慢慢好似疊馬仔咁建立起嚟咧，我哋一定要有一啲即係唔同嘅生力軍加入嘅。所以好多時我希望我唔係偏私，對嗰啲新嚟到嘅弟兄姊妹，我會更加用多啲嘅心機去關心佢，亦都讓嗰啲喺教會好耐嘅弟兄姊妹咧，多啲串聯結連佢哋，讓互相能夠有一個嘅鼓勵。所以我哋話，如果今日有團契裏邊有新嘅團友嚟咧，我哋要不諱就係用一個真正嘅熱誠去關心佢，而且就唔好一次、兩次、三次之後就唔再見人啦。咁求主都幫助我哋，讓我哋咧能夠喺今日即係呢個神嘅旨意咧，係藉住教會嘅。我哋咧今日亦都學習咗信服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喺教會裏邊咧，唔係大展拳腳，而係咧我哋能夠即係做翻門徒嗰個守望、守望教會、守望弟兄姊妹，好叫我哋喺一個彎曲悖謬嘅世代當中咧，我哋能夠成為神無瑕疵嘅兒女，互相配搭，叫教會得建立，神嘅名得榮耀。好，咁咧就我哋今日要講嘅嘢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停止，咁啊俾大家咧即係去稍為嘅即係知道。